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梁記，講古講馬講心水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，有冇掛住小弟？好啦，咁我哋點都好咧，今日見到有幾匹心水冷馬，想我同大家唔好話介紹，分享下啱嘅睇下跟多少，唔啱嘅睇下我思我想，我見我聞，會啟發你嘅思維，揀到其他心水冷馬。未講心水之餘咧。啱啱過去星期日嘅打比大賽，曲終人散啦！八路金當手到拿來，據報聞大師傅係嘛？等於係大賽騎師，總之係大賽騎師。香港而家係大賽騎師冇乜㗎，除咗佢潘頓啊，已經數唔到邊位啦。唔同當年嗰個我哋香港馬壇百花齊放嗰陣係嘛？毛思義啊、史毅力啊、柏寶啊、郭能啊，呢啲騎師真係〜全部都大賽騎師嚟嘅，冇辦法啦。所以你話莫雷咧翻嚟係其實有咁嘅需要。你諗佢前季佢係信心星係騎贏你將王㗎田泰安嗰次記唔記得啊？上一季嘅韋紀力嘅百賀飛駒係嘛？一生人贏嗰場頭馬㗎咋，就係韋紀力嗰場打比大賽啦呢啲咪大賽騎師咯，你睇下啱啱過去嘅打比大賽，潘頓騎一匹紫荊傳令係嘛，真係完全冇乜機會佢能夠守個靚位，沿途走位真係一絕，翻嚟都跑第五唔差㗎。你第二個騎師騎唔到㗎，我同你講你睇下布文出閘守個靚位，一路翻嚟轉入直路一攻而破，咁就捧咗呢個打比大賽啦。好啦。閒話休提啦，講下今晚幾匹比較喜歡嘅心水冷馬，希望大家高抬貴手，撳咗讚先啦，撳埋個鐘仔訂閱我雖然我唔係成日出片，但係都希望大家支持下。第一筆介紹俾大家嘅一場8號嘅捷足奔馳，呢匹馬喺上手馬房喺2-3仗已經喺大長途2000米跑過第3，滿以為能夠扶搖直上啦，點不知不進則退。搞下落第5班，上仗轉咗個姚本輝馬，初跑費谷1800，重戴翻眼罩，翻嚟輸而唔脫節，輸3萬零馬位，跑第8，有理由相信佢已經試準㗎咯喎。今次真程2200米，金城江再騎上去，馬匹亦都收個身，你睇下佢輕咗18磅，跑大長途好預兆嚟嘅，難得嘅而家有20倍，大家都5班㗎啦，係嘛？健康正常，頻密跑已經有機會嘅。我會搏一搏呢一匹捷足奔馳。第二匹介紹俾大家嘅3場12號嘅跑得好快。呢匹馬前2季何美蓮誇爆冷30幾倍，沙田小弟都有命中。但係唔知點解跑來跑去都跑唔到第2春試嚟試去，好似近期喺500、1200係佢最佳路程。跑過2次第2、第3咁樣，上季輸俾北地連馬。咁你點都好啦，而家嚟到呢個路程，呢個分數真係回旋有地。今次突然之間要配田泰安騎師唔係全面騎師嚟，但係你話佢差又唔係差到冇譜。你睇下佢啱啱星期日嘅韋金主小弟都買咗佢，你睇下佢跑到一撮菜咁，一出閘留一留閘，沿途追趕攝住喺4、5位。翻到直路彈出嚟，其實佢唔需要落邊啦，齋推佢都贏過緊呢個時時歡星。唔知點解落邊隻馬內閃同時時歡星一碰撞人哋隻馬大隻之餘，咁你點都好啦就穩定到走勢就贏咗。你咁樣輸咗真係一殼眼淚。咁你點都好啦，今次介紹匹跑得好快嘅跑法咧就唔同咯喎，呢匹馬正係留後衝一段最好嘅。過往何美蓮贏都係留到最後一條直路衝嚟為殺晒。今次排10檔更加有利，跌埋心水留後邊睇下田泰安做法啦。而家有20倍值得一搏。第3匹介紹俾大家嘅4場10號嘅手到再來呢匹馬而家有成40倍唔使驚點解咁講呢匹馬前季喺16米連勝2仗沙田16米
好啦，馬而家嚟到嚟7歲啦，進步冇噶啦，退化多少啦但係都追唔過佢評分減落嚟嘅退化。而家減到40分、42分，再輸落到嚟5班，落到嚟5班係人都捉住佢㗎啦，啱唔啱啊？你睇翻近呢幾仗咧，已經有啲走勢咯喎，喺前面可以放翻頭咯喎，長一場都能夠喺沙田千六米放頭，最後翻嚟都係潰不成軍，輸唔遠，證明匹馬狀態已經翻咗嚟。今次中日禮再騎上去兩邊都係中日禮經手㗎人馬相熟有成40倍 pace 都起碼60-70啦，係嘛？冷披當邊度就係呢啲馬咯。好啦，跟住落嚟介紹最後一匹5場4號嘅紅日社，都係金城江喎睇下佢有冇運喎。呢匹馬大家都知啦，死路程嚟㗎啦，要爭功必須喺1000米㗎啦。睇下沙田1000米定係快活谷嘅啫快活谷過呢路程4 win 㗎喎，係嘛？都能夠係都可以講得係專家啦。評分亦都講到嚟，佢上季贏嘅分數啦。近呢幾場會有最佳拍檔布文但係有時就咁巧㗎啦，排喺8檔中外檔，近呢4場都係中外檔10檔咁，係嘛？你知快活谷啦，你排呢啲檔位死咗一半㗎啦，啱唔啱啊？今次難得執到個2檔喎，金城江騎上去竟然有20倍喎，我唔知林場會唔會落飛呢啲馬死路程馬必搏㗎啦，值得一搏好啦，我就介紹以上呢幾筆俾大家參考下啦，希望大家啱嘅跟多少，唔啱嘅睇下啟發你嘅思維，會唔會揀到其他冷馬啦？最後恭祝大家刀仔鋸大樹，小注怡情，喺度祝大家今晚旗開得勝，馬運亨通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